本節目熱烈歡迎各位觀眾，之餘再次警告各位，唔好有期望，唔好有要求，最緊要唔好叫悶。你啊，係你啊，我高頭嗰個啊。以下係英文翻譯。Ladies and gentlemen, if you can understand English, only sorry。各位老細一派胡言，千夫所指，萬眾期待。34 enrollment 現在開始。實掂啦！喂，等咗好耐啊，快少少啊！幾時先到做 H 啊？咁慢嘅，我哋做 H 啊！快啲啊！你唔夠靚仔做咩會啊？你嘥氣啦你！喂，你真係打我字喎！兩個喂，哇！咁鬼多人嘅，咁就瓜啦！喂，俾個位我先。得2個啫喎。好啲啊！喂，中學生，喂，唔該。喂，好逼喎！梗係啦，而家5個人坐3個位喎。點啊？我揸帶住啊！小朋友邊個大啲咧？啤啤熊，啤啤熊大過龜龜好多㗎。好叻喎！ Excellent，非常好 Yes， 恭喜你哋成為特工嘅一份子。 Yes。哇，好靚仔啊！我揾我個偶像啦！其實做特工有乜好怕喎？希望在明天啦。哇，我哋個團長真係好靚仔啊！你係即係點啊？你睇下，閃電銀色啊！拖住變咗色，搞掂。要揾一個箱喺邊度咧？出嚟睇下有冇先。咦？呢有個箱喎。咦，有啲字喎，小心輕放超級易碎。
咩嚟㗎？哇！呢度有字啊，係等睇下先。請勿倒置喎。唔使咯，呢邊係邊啊？呢邊。冇理咁多啦，我先啦，冇時間啦，拜拜。子寶，乜而家啲人歧視靚仔都有㗎？咁歧視我啫，又唔係歧視你兩個。咁不如你兩個幫我送啦，好唔好啊？但我唔捨得你哋喎。咁我哋隔幾秒鐘之後見啦，好唔好啊？好啦，咁我而家送你哋出去㗎咯噃。拜拜。好啦，搞掂。I don't feel like doing anything. I just wanna lay in my bed. Don't feel like picking up my. 如果超人可以嚟拯救地球就好啦，希望呢個願望可以實現啦。拯救世界，嚟啦！唉，男女都唔識分。唉，扮超人好醉。周慶麟、吳俊軒、黃志康、占子。奉天承運，皇帝詔曰：歐慶麟、吳俊軒、黃志康三人於特工任務中均失敗而回。論34律例，理應還押南次，面鬥試過7749天。但見三人其貌不揚，異於常人，為他日可造之才。現與機會為團隊效勞，將功補過。你等三人需依地圖所示，前往九龍華仁書院候令。因此，謝主隆恩。唉，歐唔喺邊啊？早知約佢早啲啦。難得有一張功贖罪，冇理由要遲到，冇個機會噶嘛。等等先，你有乜少一樣嘢啊？地圖啊！
我冇喎，你有冇啊？係歐慶輪道。唉，咁即係冇地圖，人又冇，九華又揾唔到，我問你點算？點算啊？你兩個話點算？你問佢冇用啊！九華喺邊㗎？再咁樣，在天邊，近在眼前。放喺度。唉，九華就入咗嚟啦，亂咁行咩？去邊啊？問下人啦。依家都有個人喎。唔該，想問下嗰邊咩嚟㗎？那个啊，啊，嗰個啊，这个然后BB，我嗰個 BB，那个啊，嗰個 BB，这个啊，嗰個 BB，这个Very good。依家人都未見到啊，仲講乜鬼嘢暗號啊？咩暗號啊？你唔係又唔記得啊嘛？琴日啱先至講完，嚇？咪就係借問廁所何處有咯？直行轉右，再轉左。啊，好。喺邊咁大？嗱，一定係呢嚿啦。係喎，叻仔啊！行快啲啦！34人 Roman 721約定你。咦，出邊好多人啊！咁我哋出唔出去玩？唔係啊嘛，不如等埋 Jason 嚟先啦。哇！遲到啦！遲到啦！哇！做啲咩咁大嚿嘅？把聲咁熟嘅？哇！嗱，經過頭先1秒嘅沉思，再跟大嘅心同埋佢飛，仲埋飛出去嗰慘叫聲，咪佢好似口令嚟。仲喂，你幫佢入邊啊？嗱，你有俾佢將功補過，你都遲到。sorry 咯。哇！出面越嚟越多人攞禮物嚟揀地方㗎。唔使聽我解釋㗎啦，而家。我明明聽得明個數啲講乜嘢嘅喎。明明你見我對答如流，感情豐富，七情上面，六六無窮，五花八門，四面楚歌，三心兩意，義無反顧，一氣呵成，我知啦。唉，你就唔使聽我解釋㗎啦，而家。我根本就唔係遲到，我一早就嚟到呢度啦。信佢。仲有個專業嘅特工，係我一早嚟到場地做定 research 㗎嘛。咁你又遲嚟呢度？都話做 research 咯。唉，得，你咁你揾到啲乜嘢啊？我揾到，根據我嘅調查，呢度在場有90% 嘅人都係靚女，而其餘嘅都係靚仔。哇！係，我。咦？我呢度咩嚟㗎？我唔知喎。咦？點解攝有屎忽到嘅？呢個喂，呢個嗰啲樂器嚟㗎又係。我唔知喎，頭先個掃地阿叔俾我嘅。又係嗰掃地阿叔啊！我唔明嘅嘢喎。咁講咗啲乜啊？即係我重複。重複啊！靠 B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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佢叫我哋嚟到呢度之後，打開個袋就要知道做乜。係。打開個袋。乜工唔識嘅而家就係。好多嘅物喎，佢綁埋晒一齊喎。喂，咪要我哋解密啊？應該係啦。果然係解密啊！
係嘛？喂，我咁解出一句咧，真係好難解。誒，唔通要去三位靚仔特工做啲咁煩嘅嘢咩？咁不如揾啲唔係特工嘅人做啦。咁邊度有啊？你就係你哋啦。來揾食應上嚟嘅人啦。至於我，有冇人舉手？舉手。不如舉手啊！我話想上嚟玩嘢，咪舉手咯。我唔舉手，我哋就請佢出嚟咯。咁活躍，喂，舉手㗎？後邊好似係舉手喎。我邊個？我見到你㗎，唔好走啦。喂，誒咁活躍，想玩啊？想玩靚女，嘥咗係咪？係咪？係啊。上嚟啦，冇怕醜喎。等。而家幾多個人啊？推遲我。台啊！咦，好活躍咁喎，上嚟啦！做埋啦，相信台啊！放過嚟啦，做咩啫？咦，我都拍手啦！我係而家爭幾多個人啊？爭一個。爭一個啫喎，快啲上嚟！我呢爭一個。我嗰邊都爭個。好啦，你有咩啫？爭兩個人，可以舉手啊！可以點舉手啊？舉手啦！佢都因為舉手嗰邊。拍手，我話見你其貌不凡，就嚟啦我哋。唔緊要啦，因為我爭一個啫喎，爭一個。上嚟我哋，唔想抽成人工添。我想爭個男仔入邊啊喂，男仔。有冇啊？好，我揾到啦。你就揾到啊？我都靚仔就全我答，講笑啫。你想上？好，上台。大家有掌聲喎！有啲咁辛苦嘅人精英中嘅精英，咁不如我哋就嚟中間排開先啦，4個人啦係嘛？咁我分開兩組喎，分兩組，不如你哋自己分兩組先啦，你哋自己揀啦。睇你嘅情況，睇你勞動嘅喎，咁就睇你勞動。不如一男一女一組啦。我勸住一男一女嘅。好啊，不如自己分一組啦。係啊，自己分啦。唔幫你分嘅咯喎。我要呢個。咁啊，我要呢個。過嚟啦，係啊，我都要，真係唔好意思，冇得你㗎，係過嚟先。咁分好組就做個自我介紹先咯喎。我你邊先啦？你叫咩名？你住邊度？我係 YU 8嘅思思啊。我係 YU 95嘅人家樹。邊度？啊。我係59嘅張。我係11嘅 Yanny。嗱，咁介紹好自己，我介紹遊戲玩法喎，咁就不如請我哋兩位特工幫手。係。一陣間嘅遊戲點玩咧，就一個人負責叫醒，另一個就會係蒙住眼嚟負責解密嘅喎。咁點解咧？就要解開晒4件隻物，解開晒3個鍵，然之後咧，我哋就會係叫你喺入邊喺對面入邊揾張紙出嚟㗎。咁揾到張紙點咧？咁好啦，揾到張紙咯喎，俾我。我揾到張紙啦。嗱，咁我咧就會俾另一邊呢個人睇㗎咯喎，係咩啊？唔好講出嚟。係咪？嗱咁陣間咧，拎咗張紙之後咧，就要用叫醒我咧，就要形容翻俾無眼嗰個人知嗰樣係乜嘢嚟喎。無眼嗰咧就要喺黑板上面畫翻出嚟㗎。咁要記住咧，就唔好直接講嗰樣嘢出嚟，講嗰啲特徵都唔得㗎喎。咁啊最好講啲形狀啦、顏色都盡量避免啦。我而家預備好未啊？我有信心嘅。圓圈加1點，圓圈加1點。第二個圓圈喺邊啊？隔離啦。下面加支波板講做話好富啦圈。哇！咁你估未咧？我講完啦，我講完啦。即係我打到開眼罩喎。咁開眼罩之後咧，就要自己估翻畫到啲咩出嚟，畫到啲咩啊？咦？咁似叮當嘅？嗱，咁就係叮當咯喎。但係咧，估錯咗點算啊？咁似唔係啊？我畫得咁靚。位幫台。估錯咗嘅話咧，我哋唔緊要，我哋有3次機會嘅，但係3次都估錯點啊？
咪有大懲罰咯，大懲罰就係有咩啊？預備一對絲襪，咁咧你揀邊個做俾人笠頭啦？咁同我哋影張相啦，留個念啊嘛。到時邊啲你都唔留念好衰㗎。嗱，咁而家就邊做上環先？我哋猜包嘅話就猜包先得。贏嗰環先喎，猜唔猜？跟住啊，如果贏咗嘅話咧，點為之贏先？嗱，贏嘅話咧，即係話即係我哋有3次機會啦。如果最快答得到咧，咁就算贏啦。咁如果兩 team 咧都同一時間，即係可能第一次已經答得到嘅話咧，咁就會以時間為標準啦。好咯喎，咁猜包先，有冇校隊啊？有校隊嘅，喺度嚟啦，睇你就知道你校隊。係派出嚟。好，包剪揼。嗱，咁就贏咗嗰組先咯喎。嗱，啱啱。邊個做跳繩咧？邊個做跳繩啊？過嚟啦！冇着過，我走咗下咋。眼鏡我。睇唔睇到嘢㗎？跳繩嗰邊。睇唔睇到？嗱，一比七。睇唔到。不如再捲啲細少少啊，捲一捲。咁我而家有隻物俾你咯喎，冇着過放心，揸住。準備嗱，唔好亂咁摸住啦，我數1、2、3先好嘛？準備啊！1、2、3。哇，跳得好快！跳得咁高啊你！哇，點解解咁快嘅？你跳快啲，跳快啲，跳快啲，跳快啲！地震啊，救命！再講你幫我。佢好辛苦啊！你要話。有咩感受啊？你揾翻有嘢嗰隻物啊嘛。好攰啊！你好攰啊！快啲啦，快啲講出嚟啦！你揀得，你得㗎啦，就嚟。跳！繼續跳嘅嘢。跳！好辛苦啊！加油！都叫跳遠步。繼續跳！好，俾我啫。我點啦？好啦，講一下。我俾條手。可以俾埋我嘅啫嘛，你而家可以擰轉，係啊，擰轉，而家 mix 翻嚟我可以講任何專有名詞啊，平三角形、正方形、長方形。你可以問下佢問題。可以講係佢係屬於邊一類嗰啲，譬如話係呢啲都得，都唔覺得。好簡單啫，呢個。佢等緊你㗎，計緊時㗎。個頭係三圍嗰啲係向下嘅。好完美啊個三角形，跟住咧。中間係眼嘅，即係。好在犯規啦。平行四邊形啊！係眼四邊形。隻眼。呢隻眼都幾準。有兩隻。眼有兩隻係。都幾準下喎。有眼耳口鼻嘅，冇眼耳口鼻嘅，但係有一個講特徵好難講嘅喎。考你啊！你精英嚟㗎嘛？有冇問？係啊。好啊。咁你咁信任佢啊？有4個圈喺側邊嘅喎。4個圈。圈係你個圈係長方形。哇！喺邊啊？你問你。哇！4即係個頭上面應該有4個角咗個問題啦。我都估唔到咩嚟。頭上面。係你個頭喺呢度。係嗱呢度。台下嘅台下面有冇人估到啊？有冇人估到咧？其實呢個咩？其實試下估俾啲 tips 佢都 OK 嘅喎。真係冇人估到啊！冇啊！不過都似㗎咯喎。小提示啦，佢係一好似㗎咯個生物嘅機械人。有收音機有。有冇人講啊？有軚盤有收音機嘅。即係話唔係小綠寶，接近嘅，接近嘅啦。有軚盤有收音機嘅。哦。咩形狀？軚盤有
你試唔試下估啊？估唔到。講咁多特徵都係生命嘅機械人。喂，有水星嘅機械人喎，男仔實識嘅喎。我想講咩機械嘅喎？估嘅喎，估唔到啊！係啦，接近啦，接近啦，接近。有生命，有引擎㗎。有人情㗎，有個人情出嚟啊！你要你話佢電影嚟㗎。電影嚟。咩？喂，人哋話電影咁多嘅事啊！你試下畫完未先？畫完啦，應該。畫完咯。我隨眼揸。台下就話變形金剛睇信唔信啊？我覺得真係好似。真係勁似喎嗱，有眼嘅手鼻，只不過係跟住有4個碌，可以解釋下嘅。不過頭度即係個碌，係呢位分散咗啫，冇乜嘢嘅，都幾緊要。我揾到個頭啊嗰啲嘅，你估下咩嚟㗎？咩啊？你講嚟先啊！變形金剛。好啊，估得啱啊！哇！俾獎佢，時間就係4分半。4分半算 OK 快啦，你翻嗰邊先。好，我哋去後邊休息下先。咁就第二組咯。邊個跳繩啊？男仔跳繩好啊！又係男仔跳繩，嚇男仔嘅全部都攞俾查收先。成身汗咁咯，已經。啊，得新人，哇！快嚟。做咩拎走咗對襪啊？喺呢度啊？都喺度。都喺度啊！好，準備好未啊你？哇！係走咗嘅條嘅，得陣啊！走未？後尾冇亂咁摸住啦。 OK 啦。冇亂咁摸住，得住，係揸實。好，嗱，準備啦！今日嗰邊咩話？1、2、3。哇！又係跳到咁高喎！驚添！哇！有地走啦！加油！加油！哇！揀一隻，你揀一隻啦！加跳。喂，佢好辛苦咯，我都好辛苦咯。唔使咁跳喎，我慢慢揀。加油！要跳，繼續跳。係啊！我叫你轉掣嘅。係揾到，係繼續跳。啊！跳多兩次。跳兩下。如果你唔係落底站做嘅喎。講唔到靚字。嗱，你翻後邊啦，可以。揾到啊？佢揀啦，揀得後邊。開條支筆俾你食。啊，筆交俾你。咁啊。係。準備好未啊？開始啊。OK 啊。應用隻，OK 喎。借實力都講不話。唔係叫你，唔係叫畫出嚟嘛？時間你諗我話到你梗係要時間嘅。冇睇過。一個橢圓形，然後兩隻耳仔三角形喺一左上角同右上角。左上角有三角形，右上角又有個三角形喎。之後中間有個圓形嘅眼睛，單眼仔。中間有一隻圓形嘅眼睛。好嘢！佢畫住簡單嘅怪。有乜意見啊？信唔信佢㗎？啱啱話唔信嘅第一下。繼續啦。你哋成 team 人嘅命運就交俾你㗎，你繼續講。咩啊？圓圈嘅鼻喎。一個圓圈嘅鼻，即係有一隻圓圈嘅眼嘅鼻。差唔多嘅形出咗。哇！個形都出咗嚟。好似啊，其實都。你可以近過少少俾人睇睇下。就係估到咩嚟啊？一睇就知啦，我一睇就知啊，講。一睇就知，我睇知，一睇就知係白板嚟。講完未先？有個半月形嘅牙。半圓形嘅牙。半月形笑嘅牙。我有隻半圓形笑嘅牙。
老子笑。記住係半圓形笑，即係笑嘅牙。OK， 呢度啊，你話繼續講呢度。係啊，半圓形即係。其實都畫咗隻牙啦，算。你形容完未啊？側邊有3邊數，兩邊都有。哦，係啦，喺呢邊。畫咗個頭入邊 ，OK 啦。OK 先，如果唔係太遲㗎啦，係咪都罰㗎啦？應該要罰嘅呢種。OK 啦嘛，係嘛？2蚊觀眾，你可以除眼罩㗎，你咪估到啊！你都估到啦，係好簡單。一隻眼，變咗一隻眼。係有一隻眼嘅，有兩隻三角形嘅耳，有一隻表笑嘅牙。我兩隻，OK， 當呢個多咗隻眼啦。圓形。有冇估到咩嚟嘅食？寵物小精靈。小精靈食個波小精靈。㗎。人哋都話有兩隻眼。喵喵怪嘅喎，佢形容緊。啱報。但重點係淨係得一個頭。因為估到啊！我俾大家係貓嚟嘅，其實呢隻。你估到唔係 Hello Kitty 冇嘴㗎嘛？嗰隻唔係嘴嚟㗎。係牙 ，sorry。Hello Kitty 冇牙咁。咩啊？唔係，都係貓咯。你個熊嚟㗎。你呃我。有冇估到啊？唔係寵物小精靈。係，邊個講啊？邊個講啊？邊個講㗎？邊個講㗎？講。係，信唔信先？果然有童真。你可以唔信嘅喎。真係似加菲貓。佢真係講加菲貓出嚟，其實呢隻真係加菲貓嚟㗎。好嘢！非常似佢冇似樣啊！我一樣啊，都係有兩隻耳，有幾結鬚同埋兩隻眼。我係企一隻眼。你就會眯埋咗一眼，眯埋咗一隻。唔緊要，我成功啦。用咗又要分30個字。應該5分半鐘，5分半喎。多咗1分鐘。好少啫，不過都要罰嘅。唔使博學情啦，都係要罰㗎啦。變咗前面啦，我哋可以一齊出嚟㗎喎，我唔係罰你，放手一齊影相嘅。咁咪揀咗邊個俾人罰你啊？嗱，我哋就得一對絲襪嘅啫，唔係啊，一隻 sorry， 一隻嘅啫。咁你想？你想猜貓先得定係讓人啊？嗱，俾你兩個自己揀啊！加油！我知我好有勇氣啊！我真係，我表揚你。你做咩？你仲陰佢啊？你陰佢，人哋幫你，你仲陰佢？我特登攞過嚟俾你㗎。唔使。好嘢，哇！喂，咦入邊又有多一隻喎？又揾到啲咩咧？冇理由得一隻嘅喎。根據我嘅精明真係得一隻。加上我係睇東張西望台名偵探柯南，呢隻物係相當有可疑嘅。我俾佢悄悄問。冇着過，繼續。冇着過，不如我哋揾鑑證科嚟指出嚟把手啦。鑑證科，跟住嚟同事。
2000得分，搭個巴士嚟。男正方。喂 ，hello， 我係鑑證科同事，始終有。有咩啊？佢有冇咩洗法？佢揾到嘢喎。做乜嘢？鑑證科。唔知得㗎。要俾哇，有張錢咩嚟㗎，大佬？我俾我。唔該，鑑證科同事先啊。張紙空白嗰個。跟住你仲要睇㗎啦，交你咁多錢嘅喎，你轉睇啦。係成嗰個巴打都睇到啦，睇過。有個型字喎。咦？咪識講緊我？係啦。講起型咧，我諗入場嘅時候唔稱得上係型，好蝕底。咁我哋應該點啊？你扮一次鴨仔入場都好啊！你都傻傻地嘅，跟似 James Bond 咁入嚟啦，夠晒型。James Bond 真係咁型。不如試一次嚟。試一次好唔好？你覺唔覺得少咗啲嘢啊？一個人。呢個。歐詠良健在。我唔係啊嘛，佢唔通有遲到？講咩事？佢真係以為自己好靚女，唔係好靚仔。點解專業嘅㗎？你冇型先。我覺得咧 ，James Bond 真係唔行劇國嘅。知我跟你哋兩個啫喎。我啱啱跟佢學嘅，好難講。我都唔知喎，我識個 James Bond 係行劇 walk 嘅喎。你嗰個咩 James Bond 嚟㗎 ？James Bond 咪最新期嘅男模。我呢頭啊，好笑。我笑。喂，再咁做錯嘢咧，真係唔係辦法。啱啱邊位講係要扮 James Bond 嘅？係咯，一早都話扮鴨仔啦，係咪？你知我？哦，我淨係識阿 James Bond 啫嘛。我哋咁廢，不如揾人幫手啦。真係有人幫手。哇！你話我 wing check 你啱先話報名喎，我預咗位俾你㗎喎。喂，預定個位俾你啊！帶啲上嚟啦。呢邊。咁仲爭3個人喎。3個人快走做咩咧你？係3個人。即係上嚟呢度第一陣先咯。你見咁上台上台啦，機咁靚女，可以撳機啦，係啊，上台啦。喂，撳機啊！係你啊！係你兩個啊！好忙啊！上台玩啦，係啦，上台啦。上去啦！上台啦！我有過一次過。真
咁我贏咗錯啦。咁你要切開一半嘅喎，就翻嚟先啦，不如。我做咩啊？咁而家一陣要做咩咧？就一陣會喺台下邊玩，一陣會喺台上邊玩喎。點玩咧？就係啊，台下邊嗰咧陣咧就會負責睇片，咁台上面嗰人咧就會係負責做翻條片嘅動作出嚟㗎啦。但係就記住唔好偷睇，偷睇犯規㗎喎。咁有大懲罰。好嘅。咁台下邊嗰個咧就要形容翻俾台上邊嗰個知咧，啱啱片入邊個主角係做咗咩動作㗎咯喎。就記住唔好講啲人名啊、戲名同埋啲專有名詞。OK， 不如開始之前介紹咗自己先啦。你嚟自邊度？叫咩名？我係18嘅 CC。我係18嘅 Tracy。你咧？我係293嘅 Jason。歡迎大家嚟到呢度玩啊！熱烈歡迎！不如睇下邊一組開始先咯喎。我係呢個世界代表隊。啊，你食啊？咁勇啊！咁你讓佢啊！你先啊！讓佢啊！開台佢。好，係你先啦。咁你哋邊個？好，我之前因為你係咪負責版啊？負責版嘅就喺台啦。你係咪形容㗎？形容即跟我嚟啦。好啦，哇！你遮住咗嘅，你係咪想做你主角啊？過嚟呢個。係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會開始係 Team A 嘅 Level 1嘅咯喎，咁就1、2去片。咁有冇睇過侏羅紀？侏羅紀就係玩侏羅紀，我究竟玩緊少少就係真係玩下。嗱，淨係要嗰下就得啦。想播多次喎，我哋再重播。Team A 嘅 Level 1。咁有冇睇過侏羅紀？侏羅紀就係玩侏羅紀，我究竟玩緊少少就係真係嗰條玩下。清楚未？咁就開始㗎咯喎。開始啊！係開始。你講咩㗎？即係咪扮？形容嗰個動作。哦，你上兩隻手起身，兩隻手舉起，擺左邊，再擺右邊，係一下，跟住咁樣。哇，係啊！哇！唔係用隻手做出嚟喎，幫我教。都得喎，犯規喎。犯規喎！你遮啲啦，犯規喎！犯規嘅話，咁你咪死多次啦。第二個。你兩隻手舉起，擘大啲手指，跟住轉個圈，唔係隻手轉個圈，係啊，係啊。轉個圈，哇！最緊要係重播睇下啱唔啱啊！咁你自己都重播第一段。咁有冇睇過侏羅紀？侏羅紀就係玩侏羅紀，我究竟玩緊少少就係真係嗰條玩下。你覺得自己做得似唔似？非常似。我都覺得係。我哋仲係一夫咯喎。我哋仲係一夫咯。1、2、3去片。又揸得住嗰啲嘢之後咧，跟住就可以係啦，之後有幾分鐘㗎。不如一個準備好未㗎嗰邊？你一定企出嚟啦！你企出嚟做咩？又唔係企出嚟哦 ，sorry 啊，靚仔。好，準備好未？你唔好㗎，嗌出嚟。我準備好啦。邊部已風就偏偏要出啦。咁上心，好簡單啫嘛。你唔係要你做嗰句嘅，你做啊嘛，你用個口講出嚟得㗎啦。左手攞住杯嘢，大好重嗰杯嘢，所以咁樣係啦，啱。跟住咧。
其實一分左右其實。你記唔記得啱啱佢究竟點㗎？我先睇多次歌，睇多次我得唔得啊？M51風度翩翩嘅豬肉。識分係嘛 ？OK， 左右識分先。你嘅右手攞住杯嘢，跟住左手，跟住由上而下咁樣。繼續咁做之後，跟住你假設有個袋，跟住伸隻手入去。而家抽出嚟。左呢隻。溫柔啲。係啊，就係咁。杯嘢就真係完啦，定倒咗佢啊！係啊，跟住杯嘢就要，跟住就要攞上去白飲，就左右手要一齊做。好似。過關。冇人出聲啊！過唔過關啫？過。多謝人獎嘅喎。係 level 2，係有隻護先啊。M51風度翩翩嘅豬肉。全場人都話你似佢啊！幾似做嘅？有資格做。咁我哋之後嘅level 1、2、3去片。我 OK 先，唔 OK， 真係唔 OK， 試下啦，試下模仿咯。你感受啊？無奈啊！你快啲啦！你向你嘅左手邊跳兩下。咁都收錯啊！咁都收錯。我唔收。你哋咁勇跳，但係你真係用得唔係好貼切。你哋啱啱做咗執㗎。試下演多一次。演多一次。兩隻腳要分開，腳分開啲，再開啲。一字馬咩？跟住踎。跟住就向左邊跳。收聲，你拍手音樂收。上翻嚟先咯，1、2、3。哇！似咗10足10啊！嗰幾下真係，尤其是臨尾呢個真係似咗10足。完美啦，嗰個動作係咪先？我覺得視帝同視後啦，應該。係都係快下。不如俾獎勵佢哋啦，就獎勵啦！我覺得兩支都 OK 嘅，真係唔翻嘅。我呢個專送俾你。好。Thank you。唔該晒。飛機喎，佢倒機添。咪走過你。係啊嘛。仲走卜率唔會啊嘛，都唔似。難講啊真係。咁點算啊？再揾夾條波出嚟咯喎。又揾啊！佢啱都未走。
出咁耐啦。咦，我翻嚟嘅。有咩嚟㗎？氣溶倒轉咗喎。所以你反轉睇，啱我反轉睇。哦，有冇字嘅？勇氣咩勇氣啊？唉，算啦，我咁蠢都諗唔到㗎啦。咁蠢。真想不到波士有煩惱揾我去幫拖。波士咁正單咁夜，完全地懲罰了我。IQ 60幾左右，拗爆頭冇得走。大家發線到向後移動，差唔多跳樓。好心波士體恤我，要玩到咁偉大。兩個大字對比我，唔通想我去食晒？你大食大到將 M 記都升華，等消化學劑茶。你落去嗰邊寫揾下啦。你唱首歌都冇用㗎，但我諗唔到，個人又長又揩。係你諗唔到啊！算啦，多了啦。叫我最卡的傻仔，其實有樣係好怕你有為難突出的下位。其實無人及我飄逸又美麗，自己去幼稚園度揸位，誰叫我發夢的徒弟，成日幫出軌。不過你冇定你我天生萬人迷，其實台下話我瀟灑又美麗，自己超極自戀又一世，你樣衰天埋世。唉，算啦。咦，我諗到咯喎，其實企喺台上面唱歌係需要好大勇氣㗎。其實咧，要扮你唱歌仲需要更大勇氣咯。冇啲演技做唔到。唉，算啦，咁失敗，我走啦。不如我哋兩個人幫手啦。走啦，我唔要啦，我要你哋啦。有冇人幫手啊？冇人幫手冇得走喎。唱歌好叻喎，聽聞你。哇！比賽添喎。喂，上台啦！去啦！邊個玩啊？咁勇啊，真係上。好啦，去啦！爭嚟㗎，阿安。我見到啲朋友指你㗎嘛。好嘢！又係佢用 friend 出現咗咯。覺得自己好靚，快啲讚我。好嘅，多謝晒。多謝晒先。我哋做個自我介紹先啦，唔係我你。佢幫你介紹咗我先。男神喎叫你，邊度嚟㗎你？我係馬國 S， 壯少。所以都聽佢哋先。我係 Uniqlo 嘅 Minnie。哇！鼓勵下佢哋，鼓勵我啦！我要教呢個決賽，呢個男神。我覺得我哋呢個遊戲咧係需要超人出嚟幫手，真係超人出嚟唔得，冇啲掌聲佢唔出嚟嘅喎。其實佢係你喎，寫唔到。
個都識㗎，又比賽啊，係咁多啦，實啱嘅呢阿經。但你哋熟唔熟先？你都唔記得㗎啦，算啦。使唔使再嚟多次啊？睇歌詞啦，俾你睇住先啦。女仔未必睇下超人㗎，我諗。你係咪真係準備好㗎？做多次啦！俾啲掌聲喎！冇掌聲啦，唔該。我俾下錢啦，出嚟啦！冇掌聲，佢再唔出嚟㗎喎。唉，等我陪下你跳啊！黃之康明唔係俾面㗎嘛？佢我 friend 嚟㗎，我哋。男神主要嚟講係做動作㗎，好冇？嚟，你得閒可以唱埋嘅，好嘛？你準備得未？咁似。OK， 1、2、3。我哋三個一齊再幫下手啦。呢個送俾你啦，當係留念啊嘛，係啊，以後地球都要靠你㗎，係啊，到你㗎啦，真係 OK， 好，我哋繼續。阿超人，你記唔記得飛寶㗎？黃豆喎真係 ，OK 啊？一齊啊？我諗唔一齊，好攰。哇！跳到
好攰喎。OK， 一齊。OK， 1、2、3。咪走住！既然你哋已經成為咗我哋優秀嘅特工，就等我請你哋嘅8位前輩去傳授獨門內功心法俾你哋。由於呢一套心法極其深奧，你哋要落足心機，俾足耳力去聽清楚，用心去感受。
其實因為我哋覺得喺人生裏邊，其實都成日咁樣不斷做好多唔同任務咁樣。而我哋34今年都一樣，接咗好多大大小小嘅任務，參加唔同比賽做唔同嘅嘢。咁當然啦，裏邊都包含好多失敗同成功。咁但係可惜係失敗永遠都會比成功嘅多出好多。咁我哋今年裏邊經歷過好多嘅失敗，咁但係好好彩，我哋都願意又留低去堅持，最尾去達到最尾嘅成功。咁但係到而家呢一刻，我哋諗翻起，我哋再諗翻點解當初我哋失敗嘅時候都會夠願意留低呢？咁其實呢個係因為喺我哋身後邊有好多默默支持我哋、幫我哋嘅一班會員、師兄、職員同埋老師等等。咁我想都要趁機會好衷心咁樣多謝你哋今年幫我34咁多嘢，喺度多謝你。咁而家咧仲有一個最後即係 last but not least 啦，咁就有樣嘢想講嘅。咁喺咁多個要多謝嘅人入邊咧，有一個咧就特別同埋更加要多謝嘅。咁點解咧？因為呢個人咧喺34呢個大家庭裏邊咧已經整整20年啦。咁樣佢可以話係我哋34嘅母親，亦都更加應該話係34入邊每一個人嘅女神。所以而家我哋有請我哋34最偉大嘅母親 Pauline 上台。我知我哋一年俾咗好多唔同嘅麻煩你，亦都令到你累咗嘥好多唔同嘅時間。咁我哋都冇咩諗啲乜嘢可以報答你，咁就唯有準備咗一份小小嘅禮物，咁就送俾你，希望你可以等我哋辦工作人員尋找出現嘅眼神好快。因為呢份紀念品實太神秘，需要一段時間去出現翻。OK， 等一陣。好快。我哋同可以做訪問，你幫我34幾多年啊？幾年啊？我唔記得咗。報年齡啦，唔緊要啊，有一屆嘢在座好多都計得出㗎啦。我前幾日啦，因為實在其實有少少信息你哋俾到我嘅，實在太多人問我邊一年嘅 H 跟住就到邊一個到邊一個，太多人問過我啦，呢幾個禮拜裏面，咁我就所以既然你成日問我，我成日都要再從頭諗一次，咁所以我就曾經寫低過，咁我已經寫咗廿頭嘅名啦，咁上下啦 ，OK。係啦，咁上下啦，即係我寫咗21定22個人名咁啦，咁上下咯。好，由於時間關係咧，嗰份神秘嘅禮物咧都神秘完多啦。而家我哋真係交俾你，希望你哋接受我哋嘅心意。咁我哋對住 camera 先。加埋個紙餅人出埋嚟咯，好唔好？佢係代替我哋某一年嘅出世，今日有啲時候佢唯有做紙餅人先。我哋上嚟玻璃旗中間，唔係即係我哋之後，我哋請我哋交嗰個同佢先。我講好少嘅啫。我想講兩樣嘢。第一樣嘢咧就係除咗我之外，即係咁多年來，除咗我之外幫過你哋Union之外咧，其實如果你話即係因為如果你俾呢紀念品咧，就係同步操比賽有關啦。咁其實除咗我之外咧，仲有在座有一位咧都係要多謝嘅，就係我嘅師傅或者我喺紅十字會裏面嘅老豆陳志強先生。咁因為當年我都係會員嘅時候，係佢教我步操，係佢帶領我哋。我以前嘅 Union 都係佢自己講
講咗幾多年就或者你哋訪問佢呢緊，唔係好方便嘅。咁就都係佢帶領我哋，即係我以前嘅 unit 去比賽啦咁樣。咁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就係多謝陳強。咁另外一樣嘢都想講嘅就係我係喺呢個34度，即係咩都好啦嚇，教又好，生活又好，一齊長大都好20幾年啦。咁好多老朋友嘅喺34裏面，咁叫做有2個10年啦，咁分啦。頭一個10年咧，我認識咗好多嘅朋友，到而家都係朋友，好多都有小朋友啦，同我一樣，遲啲可以做一個小朋友嘅 gathering 啦。咁而之後嘅第2個10年咧，就係睇住呢一班少年啊，你哋話你自己睇住呢一班少年成長，亦係喺叫做嘅活動協會裏面嘅成績係有輝煌嘅成績啦。咁其實今年我特別有個好特別嘅感覺，就係我都同好多呢10年裏面嘅 H 都同佢哋分享咗一樣嘢，就係好開心過去20年裏面同34一齊生活，一齊搭拼，一齊去共生活啦嚇。唔知我可以再同34有幾多個20年？以我人生裏面頂多2次嘅20年嘅啫，咁再老啲都頂唔住噶啦。咁我希望嚟緊嘅嗰2個20年都可以同你34一齊。其他 unit 都係我曾經做過灣仔區嘅區務主任，咁所有其實所有團隊都係好有佢哋特色，同埋好有潛質，好特別嘅。所以如果你哋係遇到一個同你哋真係好夾嘅職員嘅話咧，所有團隊都可以好似34咁樣咧，唔係話叻或者輝煌嘅問題，而係好開心喺呢啲團隊裏面嘅生活。多。正所謂人生有幾多10年啦 ，Poly 都陪咗你20年啦。咁講笑話講完啦，咁而家都請大家去細心欣賞我哋呢一年嘅呢片段我哋嘅 MV。放低啲嘢，放低啲嘢。You're better than the best. I'm lucky just to linger in your light. Cooler than the flip side of my pillow. That's right. Completely unaware. Nothing can compare to where you send me. Lets me know that it's okay. Yeah, it's okay. In the moments when my good times start to fade, you make me smile like the sun, fall out of bed, sing like a bird, dizzy in my head, spin like a record, crazy on a Sunday night. You make me dance like a fool, forget how to breathe, shine like gold, buzz like a bee. Just the thought of you can drive me wild. Oh, you make me smile. Even when you're gone, somehow you come along just like a flower poking through the sidewalk crack. And just like that, you steal away the rain. And just like that, you make me smile like the sun, fall out of bed, sing like a bird, dizzy in my head, spin like a record, crazy on a Sunday night. You make me dance like a fool, forget how to breathe,
dance like a fool, forget how to breathe, shine like gold, buzz like a bee. Just the thought of you can drive me wild. You make me smile like the sun, fall out of bed, sing like a bird, dizzy in my head, spin like a record, crazy on a Sunday night. You make me me smile.咁咧3同4咧就已經係第44歲嘅生日啦。咁我哋亦都你係咪買咗個蛋糕同佢慶祝生日嘅？咁亦都會進行呢一節告別儀式。咁有請總隊長啦，就陪同嘉賓上台。